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到。唔緊要。我唔係專登唔聽你電話㗎，只不過呢排我真係好忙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你同 Dr. Ling 係翻埋一齊？我哋下個月會結婚，跟住會移民去英國。恭喜你喎！家仔，對唔住啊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難過啊？由細到大，喺天后公主最怕見到實人唔開心嘅。傻妹嚟嘅，我承認我個心係好難過，但係最難過嘅日子都過咗啦。由你話俾我聽，Dr. Ling 翻咗嚟香港開始，我就知道我哋已經完咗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去恭喜阿新郎哥先。啱知道你哋嘅婚事，我衷心祝福你哋。我哋家好月圓慶中秋，開始咗個秋會，我保證，我唔會做第三者，冇問題。你栽培咗一個心地好好又好叻嘅醫生出嚟，呢樣嘢我真係好佩服你。阿秋自細到大都係跟阿慶阿月一樣嗌我做何媽。家好月圓慶中秋，冚唪唥都係我啲仔女。今日晏晝2點半，媽咪將佢嘅股份轉讓咗俾我，但係到咗4點半嘅時候，我委託咗律師將我嘅股份轉讓咗俾另外2個人。你信心啊？你搞乜嘢啊？係呢次世教我㗎，做人唔可以貪心。嗰7億幾係我送俾佢做結婚禮物嘅，留翻俾阿志信開醫療用品公司。我同志信話要結婚，根本就係假嘅。我同志信根本冇重新開始過。你係醫生嚟㗎，你有冇讀書㗎？有冇用腦㗎？係，但係咁樣係唔代表你係冇推過嫲嫲落樓梯嘅。我夠唔知道你用咗左手推佢，定係右手推佢？我夠唔知道你推咗佢1下，定係2下？唔好俾人呃啊！但係呢個時候，你當我啲3歲細路女嚟呃啊！我唔係白痴㗎，媽咪，衰女！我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，奶奶就唔使跟住同我講咁乜嘢。第一，你話你2個加埋成100幾歲啊，仲喺度談戀愛，仲喺度手拖手摸手摸腳，我睇見你2個就眼冤啊！死得唔眼廢啊！鬼管家想同我生到一齊，如果唔係攬住條藤條飛，我用白飛邊度嚟分開？第3，佢讚我啊！讚我呢個天人紅啊！我有遇到乜嘢艱難，我都會撐得住，撐得到啊！會行啊！會行啊！紅姨佢點啊？佢鎖咗自己喺間房度，唔肯出嚟。佢會唔會有事㗎？可能俾佢靜一靜，佢會諗得通嘅。家仔，我而家將於素抽交翻俾你，佢好嘢啊！我同佢講咩話題都，佢都兜翻落呢度嘅，所以為咗佢付出好多嗰個，應該係你知啊！衷心祝福你哋，多謝你啊，Dr. Ling。咁而家點啊？咩而家點啊？唔係啊嘛，酒淨係訂晒，貼都印埋，點啫？咁可以刪咗新郎哥個名，是但揾個人填翻上去㗎。邊個個名先得㗎？咁不如填本先生個名啊？啱唔啱啊？咁你個名都刪埋啦，改埋佢。改乜嘢啊？管家婆啊？管家仔梗係娶管家婆㗎啦。放開所有，彼此更自由放手。其實我絕非愛得不夠放手。